各位主內平安啦，我係 Francis 啦，咁好感恩參加咗呢個三福同埋完成咗個故事個三福故事編織訓練啦，咁係感謝天父、我導師、我啲拍檔、我啲代禱者同埋負責考試嗰啲弟兄姊妹啦，咁特別係咧多謝以芬，佢真係好積極幫我哋安排出隊，咁主耶穌佢係透過故事去教導真理，咁感恩嘅就係三福係用聖經故事，咁我哋可以同人哋分享福音，咁每當個福音對象佢係聽完之後接受呢個救恩，令到佢嘅人生故事改寫咗，我其實係深深地感動嘅。咁所以咧都願大家啦繼續啦為神講故事啦，傳揚福音。大家好，我係 Lily 啊，關麗琪，我係參加咗舊年嗰一屆嘅三福故事編織法嘅學員嚟嘅。喺呢度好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我喺當中一啲感受啦。最令我深刻印象咧係課程完咗之後嘅嗰10次嘅實習啦。咁好感謝 Eva 幫助我哋去約見唔同嘅人，真係花咗好多心思、好多嘅時間。咁喺同接觸嗰啲對象嘅時候，我發覺咧話神嘅作為好奇妙，神要帶每一個人唔同嘅人去到佢身邊去認識佢嘅時候，有唔同嘅方法，就喺每個人嘅身上咧都有唔同嘅作為，所以呢個係令我好感動嘅，有啲震撼嘅就係、我最初以為我同你傳福音好似我幫你，但係原來咧喺佢身上咧我睇到咧神嘅作為同埋跟隨主耶穌嗰個福分，希望大家都有機會一齊去學習。即係我記得喺我諗20年前都有啦，我喺我爸爸媽媽屋企嘅樓下做一隊嘅青年報道，咁一開就問我你今晚如果離開呢個世界，你有冇馬上天堂？我話有，因為我係基督徒咁即係我知唔知道佢哋三福嘅報道法嘅，咁即係神帶領啦。咁以芬入士啦，我鼓勵我參加呢個三福嘅故事編織法啦。咁經過呢藝術嘅幾咁艱難，我上過好多堂嘅考試，咁即係出隊10次啦，咁逐漸都完成咁出處。咁即係其實當中最令我真相最深刻咧，就係出隊去探，即係幫一個喺第3街院舍裏邊住嘅98歲嘅婆婆。即係佢唔係好識字，我哋嘅用即係用圖畫嚟編織講嘅個福音啦。咁佢真係即係經過一次就決志信主。原來呢個婆婆咧，佢係翻咗台灣福音中心10幾年，但係佢都唔相信。係透過呢次嘅三福嘅故事嘅嗰個嘅報導咧，竟然係決咗志。就好睇佢嘅可能有時老啦，成日都問佢同樣嘅問題嘅。我話你出去話我出去會搞㗎啦咁，但係佢都係好真心信主。後尾就救國先咁阿以芬話俾1分鐘我同佢講話得唔得？一定要講3個字。你睇心聽下，呢3個字就係感謝主。多謝各位。大家好，我係黃時限，好感謝主俾我有機會去參加呢個成日三福嘅訓練。係啊，當我參加咗之後咧，我第一時間去揾2位禱伴，為我揾福音對象同埋出隊一時嘅祈禱。係啊，功課都好多㗎，要擺好多時間嘅。咁每日背啲啦，每個禮拜又背啲啦。咁好快脆12個禮拜又過咗啦。咁可以咧，能夠掌握到嗰個福音嘅大綱嘅意義啦。咁我最開心嘅就係同2位嘅屋企人咧傳福音啦。第一位就係我妹妹啦，第2位就係我侄女。好感恩2位聽完福音之後咧，明白咗之後，佢咧願意接受耶穌基督做佢嘅救主，俾我好大嘅鼓勵。我都好珍惜每一次出隊嗰個嘅報道實習啦。咁同埋咧，我發覺完成咗呢個嘅成人三福訓練之後咧，自己對傳福音嘅技巧咧掌握多咗啦，同人分享福音嘅時候咧就順暢咗啦，自然咗啦。咁又有信心啦，感謝主，哈利路亞，榮耀歸主。
大家好啊，我係龍可玲，我係本來咧係三福故事編織法第一屆嘅畢業生。今次好感恩啦，神亦幫助我完成咗今次成人三福嘅報道法。如果問到我最大嘅得着啦，我會講其中一個部分，就係咧決志前嘅4個澄清嘅部分。我覺得咧呢個部分可以唔單止喺成人三福度用嘅，亦都可以混合喺其他報道法度用。最近咧我就約見咗一位朋友啦，係用5式報道法向佢傳福音嘅。咁到決志嘅時候咧，我就加入咗呢個決志嘅澄清，對方咧就確實係思量咗好一回，咁然之後先作決定嘅。咁之後咧我哋食飯啦，咁佢突然間亦都主動話我都要咧放棄我嘅壞習慣啦。咁我就再問之下咧，我就相信原來咧係喺我同佢做決志澄清嘅時候咧，聖靈咧就係幫助佢知道應當悔改嘅事啦。咁好感恩啦，今次我學習到呢個決志澄清啦，相信咧日後都可以幫助我同人去做決志之前咧，令到對方可以作出更加清楚同埋成熟嘅決定。多謝主。我明白啦。咁咧，其實個貢獻恩典咧，今年最大嘅得著真係我就真係叫做學習咗三福嗰個訓練啦。咁咧，我首先真係多謝教會開呢個班啦。咁第二咧就真係感謝咧三福機構阿 Fanta 導師阿胡啲導師我啲組長佢未嚟到北亞機會見到。咁同埋我啲代組者啦，阿林英阿梁佩華佢哋，真係好多謝，因為其實咧畢到業咧，我真係覺得好大得著啦。咁咧跟住咧，即係有啲心得嘅，即係其實都想同大家分享啦。因為咧學咗三福之後咧，其實真係發覺自己咧喺報道方面咧嗰個基礎係紮實咗，同埋信心係大咗嘅。咁同埋咧，你會喺個過程之中咧，如果你肯學咧，啲導師啲組長咧，佢咧就乜嘢無私咁教你嘅喎，其實係好有著數嘅一件事啦。咁同埋喺報道過程之中咧，咁有聖靈嘅同在咧，係經歷到嘅。咁同埋咧，啲隊員互相效力咧，咁你就真係唔再驚啦。同埋咧，你會感覺到真係神嘅工作咧係有無限嘅可能性嘅，所以大家鼓勵大家去啦。咁我心裏咧，即係其實我哋就係啱啱即係叫做學咗一個開始啦，屬於一個開始。咁就其實仲有即係報道方面好多嘢要學嘅。咁咧希望課程度咧都有延續嘅可能性啦。咁同埋都希望有更多願意嘅弟兄姊妹咧接力參與咧，做一個可以傳福音嘅格子。多謝主，感謝主，多謝。今年嚟講咧，神俾咗好多禮物。但係其中一份禮物咧，就係呢個8月至到11月呢個三個星期呢一個禮物咧，好新鮮熱辣。咁呢個禮物令到我係學到啲乜嘢咧？其實咧講唔晒嘅。其實我喺當中咧學到咧，再次去重溫翻自己嘅信仰，即係信得耐咧，唔好諗住好穩定，以為穩定，實情裏邊好空虛，唔係即係好。其實太少人同我哋講信仰啦，因為信咗耐嘛。我又唔可以同人講信仰喎，咁我又冇人同我講喎，因為我信仰嘛，所以我就係覺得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我會發現咧，首要得着嘅咧就係自己同神個關係嘅重新個建立。我都有同阿輝頭老師講，即係話究竟去到嗰個決志嘅祈禱啊、澄清啊，我自己問自己，究竟假如今天晚上嘅時候，我係點樣咧答咧？如果一個人嚟咁樣同我講咧，我可能唔會咁快話去邊度，即係會有啲停頓位啊。咁我就會知道自己咩狀態。咁但係我要去不斷問嘅時候，不斷背嘅時候，就不斷要提自己，我究竟我嘅答案係乜嘢啊？咁當然繼續首先可唔可以講得好好嘅，好多嘢都係好有步驟去一步一步，唔係我要去做啲乜嘢，而係人即係神去帶領啦。個個都講噶啦，參加者都講話。唉，好難啊！晚晚一個禮拜做功課，跟住又話要背，同一個朋友背，跟住又同阿隊長背，跟住又背出嚟。其實咧，可能呢啲聲音咧係要有聽到嘅，但係唔好驚啊！我哋就驚咗過去啦，咁就13個禮拜完咗咯。咁其實好自然地感謝主出咗隊，好自然地就完成咗我嗰13週。其實建立咗我自己同神嘅關係，報道又係各方面膽量都大咗㗎。後尾我同你一齊去遍傳咧，我都有佢嘅感受喎。行出去，當然我哋報道就唔係用三福呢一個嘅，係用支筆，膽量係大咗，因為你知道咧，你只係一個報道者，你只係即係個係行出去嘅報道者。我哋只係去講一個完整嘅福音或者一啲嘅福音，
結果係交俾神去自己去帶領感動佢。呢個係我以前可能棘住咗個位，但係而家唔係話講得好唔好，而係我都知道明白原來，當我上咗呢個堂之後咧，我會發現好多迷思嘅嘢咧，完全打冧咗我啲迷思，真係好開心。即係其實係我唔係做到啲乜嘢，而係靠住神咧，佢聖靈帶領，聖靈帶領咗你都唔知啊！哇，真係感謝，我就係因為一個人嘅邀請，神邀請感動阿以芬咧去揾我去聽呢個簡介會，係好幾個月之前嘅事，跟住先至有呢個簡介會。如果有人邀請你去聽簡介會，唔好即刻 say no， 而係就係一個邀請，就我哋就去咗到呢個階段，呢個階段咪好美好咯。即係我期待，即係三福嘅教導就係其中一樣嘢，就係話我哋基督徒，大家都係基督徒係咪？都係成為一個佈道者。即係我期望大家一齊去學習一齊。即係我諗係我不斷學習嘅咋。講真，你畢咗業啊如何啫？只係一張得個證書係好榮幸嘅，但係我要用咯，所以大家加油！我哋如果想聽多啲咧，我會邀請大家有機會咧去聽嘅，係啦。如果我邀請大家去聽嘅時候，分享我自己嘅見證咧，咁你唔好咁你嚟聽咯喎，知唔知啊？我邀請你嚟聽嘅時候咧，你就即係俾人面啦，俾人面上帝啊！好，我係咁多。弟兄姊妹，你哋好，我係何以芬，我係第一屆三福故事編織法嘅學員。我好感謝主，今日咧我竟然可以攞到三福故事編織法導師嘅一個見證，呢個真係一個神俾我一個好大嘅好珍貴嘅禮物。但係當我諗翻起舊年咧2月嘅時候，我去學習呢個故事編織法導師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嘅健康狀態係非常之差，當時患咗好重嘅感冒，所以咧我要一邊上堂一邊食藥同埋一邊出隊。咁除咗健康唔係咁理想之外咧，面對另一個挑戰就係我上堂嘅地方係相當之遠，我要即係花好多嘅時間咧，我先去到上堂嘅地方。對我嚟講咧，亦都係更加吃力。但係好感恩喎，即係神咧，即係嘅恩典好夠我用，佢係我嘅力量，亦都係我隨時嘅幫助。呢段艱難嘅日子咧，我終於度過咗。回望翻咧，我覺得我好多謝神之外咧，我亦都好多謝一班支持我嘅三福禱伴。亦都多謝一路教導我嘅方小晶傳道，係啦，即係其實過去喺學習上邊嘅高山低谷唔容易嘅地方已經過去，但亦都係堅實咗我個人嘅靈命。面對將來咧，其實我亦都係期待緊，我仍然期待神同大家同我哋一齊去喺福音嘅路上邊去向前邁進。多謝大家。